我而家介紹我哋公司 TVR 有提供個 service 個聊天機械人啦。咁樣咧，除咗係自動覆人之外 set 個 flow 之外咧，你可以設定一啲嘢嘅，例如一啲 promotion 嘅 message 啦。咁樣咧，你可以揀咧WhatsApp 啦，或者係 IG 啊、Facebook 啊，點樣同佢溝通傾偈嘅。好，咁你揀之前 set 咗一啲 template 啦，啲 template 你可能賣唔同嘅嘢啦，咁樣介紹唔同嘅嘢啦。好，咁你跟住然後咧就揀翻我而家想之前做呢個 template，想用嚟介紹啲嘢俾客喎，咁你揀呢度 campaign 啦。咁跟住然後咧，你咧就可以揀究竟因為可能你有幾千個客㗎嘛，咁你未必係全部俾晒，或者全部俾晒啦，或者咧係擺 set 埋佢俾嘅。好啦，你揀啦，或者係24小時內同你傾個偈嘅。好，咁跟住然後咧，你咧就可以咧將呢段説話咧，就咧同埋嗰個掣咧睇 video 個掣咧就擠晒數啦。咁你係撳個 next 係啦，咁你跟住咧 send 一個 campaign。好啦，咁你其實咧，咁你見到幾多人覆咗你嘅喎？喺度喎。係啦，你會見到咧就係話咧，哦，有一個你即係我自己 test 嗰個 WhatsApp 咧，佢自動覆你啦。咁你可以睇 video 啊，方便啲嘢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咯。